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咧，我哋會煲一款非常之咁啱夏天飲嘅湯。咁啊，好處咧就係酸酸味味，飲得又食得，仲要係簡單方便。煲湯嘅時間咧，亦都係會好短嘅湯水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，如果你哋係中意呢一份食譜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，同埋有你支持咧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買齊材料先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第一時間呢，我哋就買咗薯仔先。咁買薯仔嘅時候，有啲乜嘢要留意呢？就係要留意下，睇下佢四周圍有冇標咗一啲嘅青芽仔出嚟。因為只要薯仔發咗芽呢，就會有輕微嘅毒性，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買錯咗啊！咁我哋買嘅時候買2隻起，3隻子就 OK 啦。咁現時嘅市價呢，就係7蚊1斤嘅。跟手咧就要買翻幾隻嘅番茄，起碼都要買夠3隻咧，煲出嚟咧先至有啲力量啦。咁買嘅時候咧，最緊要係咩咧？揸上手要實淨聚手嘅，咁先至多水啦，同埋咧就唔會咁容易煲爛咯。好，唔該。想要多啲粟米，粟米先，你要咩粟米先？黃粟，黃粟得，我幫你拍。我見唔到係咪呢隻？哦，白粟啊。嗰隻好食噶，嗰隻白粟啊？呢隻好食噶，呢個水果粟嚟㗎。哦，呢隻蒸咗3分鐘仲更好食，因為佢冇臭車味咯。係17啦，靚仔。總共17，係呢度10。好，唔該晒。買完靚菜，我哋跟手咧就要去買埋啲骨頭。咁啊，骨頭咧真係唔係下下都俾你買到啲靚嘅一字牌嘅，所以見到有咧就好一次過買幾包啦。我哋一齊出發啦！呢包肥啲，呢包瘦啲。我係不如要晒呢3包啦。咁咪又有得煲湯，又有得整嘢食。呢3款就係剛才100蚊3包嘅一字牌啦。咁其實金煲湯咧，一家4口咧，基本上咧用1包起就2包子。咁啊2包出嚟當然就會甜啲啦。嗱，咁啊零零舍舍咧呢一包就係肥啲到1包咯。咁呢啲咧就唔係咁適合煲湯啊，煲出嚟咧就會比較肥膩啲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揀翻啲不肥不瘦嘅就 OK 啦。嗱，咁呢度總數就有2包10支，即係5支骨，5支骨2支薄埋大概10粒骨到啦。咁我哋就先揾翻啲鹽咧洗乾淨咗佢先。咁洗得呢啲骨咧，基本上咧我哋不嬲都係用一個乾磨嘅方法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就唔建議大家揾隻手落去嚟磨，因為咧其實斬得唔好咧，呢啲骨頭咧好容易啲骨髓咧就會慘吞手。基本上我經常都會去咁講啊，所以用翻隻鐵匙羹去摩擦下佢，咁就會好啲。同埋咧都順帶一提啦，所以我不嬲都話咧，大家去 Welcome 度揀咧買夠3包，咁你煮2餐又好，3餐又好咧，就會抵好多噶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啲一字牌咧，好多時候真係手快有就手慢冇，見到咧就一定要即刻嚟啲掃咗佢，因為咧其實好多公司啊、超市咧班嘅豬都唔會話好多嘅，所以買得多咧就真係會平啲嘅。洗乾淨，擎咗一陣水，又未必一定要擎到真係冇晒水分嘅，輕輕有些少都 OK。咁當然就係越少水越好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想佢好食啲咧，就一定要醃一醃佢。咁啊，醃呢啲骨咧，我哋大概1包骨就大概係落半茶匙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大概係1個茶匙先啦。嗱，咁啊而家咧附近有人裝修咧，就比較棘手啲啊。咁啊唔好意思啦。嗱，咁如果你想個味咧更加係夠味咧，你可以落翻些少嘅胡椒粉。但係我自己咧就想清一啲啊，就唔需要嘅。嗱，咁我哋都係用翻個匙羹啦，攪一攪佢。咁你想佢做得再專業啲，可以幫佢按摩下咁樣樣。大概就醃佢半個鐘頭至到1個鐘頭到就 OK 嘅啦。醃好晒排骨咧，咁呢個湯咧就基本上完成咗一半咁滯噶啦。咁我哋就要切埋啲薯仔先。嗱，薯仔咧我揀咧好中意用一啲比較直身嘅薯仔。點解咧？因為刨皮就容易刨啲啊嘛。因為直賴咁樣落去咧就會乾淨啲，同埋揀啲冇咁多粒位啦。主要就嗱，咁呢煲湯咧，由於我哋煲嘅時間咧都會比較短啊，所以咧我哋切咗啲薯仔咧。一般嚟講咧，就要偏向細粒些少。但係如果我話需要影相好睇啲、大粒啲咧，我就會去切翻呢啲 size 嘅。
嗱，咁我影相出嚟咧，大概會損耗咗佢少少，咁但係咧就會見到個湯裏邊咧就比較係容易見到有薯仔啊！嗱，呢啲就我影相用啦，就呢個 size 啦。咁如果我哋煲啲咁短途嘅湯咧，理應咧就再開多半，大概係切呢啲 size 度，係啦，可以叫做一口型啦。係啦，咁我建議大家咧就煲翻呢一隻，咁食起上嚟咧冇咗1/3之後咧，就大概係一個四方方咁嘅 size 啊。半個薯仔，中間 cut 一刀，再將佢切粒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切完之後咧，你見佢好粉嘅，咁啊可以嘅話，咪過翻清啲水，由得佢養住佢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切埋啲配料啦。咁啊，先剁咗隻粟米先。咁啊，記得呢啲粟米鬚咧就留翻起佢。咁我哋切粟米又係練刀嘅時候啦。咁啊，記得入咗刀先，啲手指朝翻天，係啦。咁啊，只要你用得到個力，入到刀先至慢慢撳落去咧。咁大家咧應該就好似我咁容易噶啦。咁啊，記得小心啲啦。咁同埋落呢個粟米咧，其實你可以唔落嘅，但係落咗粟米就更加健康有益啲啦，利水利尿啦，同埋咧就會甜好多嘅。落呢個鮮粟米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切埋呢幾隻嘅番茄。咁番茄咧，我唔中意太大隻，通常咧大隻嗰啲番茄咧都唔係咁耐火㗎。嗱，同埋咧我呢隻就一隻手板咁樣啦，吸手嘅番茄啦。買嘅時候咧就最緊要結實，唔好話腍咁啊 OK 啦。咁我哋將佢飛嘅時候咧，切之前咧將佢去核，咁我就會用翻把刀仔啦，咁啊幫佢咧嗰個錐咧可以咁樣去轉佢出嚟嘅。係啦，咁樣你就會叫做冇咁蝕肉啦。係啦，咁你個番茄就會比較完整啲嘅啦。係咪好順暢啊？最緊要你識用呢把刀仔，好似揸鉛筆咁樣揸佢咁啊 OK 啊。吉咗去錐位，係啊。咁當然呢把刀仔都要有少少嘅利啦。嗱，係咪去得好靚啊？咁咪非常之咁慳家啦。嚟到切番茄嘅時候，咁有時啲番茄咧，你會見佢個定位咧有一點嘢嘅。咁有啲人咧就可能會輕輕咁去批一批佢啦。嗱，咁其實我自己不嬲都唔會飛嘅，不過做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我哋切番茄要切得大粒啲，首先就開個邊啦。大概呢啲 size 咧，一開6度，係啦。咁其實你把刀咧，有啲時候咧，你見我切得咁容易入到個皮，一嚟咧個番茄就要夠靚仔啦、結實啦。咁二嚟你把刀咧都有翻一定嘅鋒利程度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起碼咧都寧願切大嚿，都好過切細嚿。因為咧，我哋亦都係想去耐火些少。如果唔係咧，煲出嚟就唔見晒㗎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上面又繼續喺度轉窿。嗱，咁我呢個咧，我會切得大個啲嘅，即係大概係1開4到啊，一大塊。咁又係一陣容易啲攞翻出嚟咧，就襯起上嚟就會靚仔啲咁咯。番茄都切埋，咁啊離不開咧，我哋煲親湯一定係唔係加翻幾片嘅薑片咧，就係加果皮啦。咁呢次我會俾翻多些少，大概係3片就攞嚟煲，咁啊2-3片留嚟出水啦。出水嘅時候離不開，梗係凍水，放咗啲薑入去滾住先啦。跟手咧就放埋呢啲豬一字牌啊落去飛水啦。咁啊，至於你想凍水落去飛又好，熱水落又好啦。咁啊，悉隨尊便啊，不嬲都係嗰句。終於就嚟到最開心嘅環節啦！嗱，咁我哋熱水飛水好多時候都會咁樣嘅，因為唔係由內至外咁去逼啲骨頭出嚟咧，會有些少嘅血會滲翻出嚟嘅。咁亦都係啦，我自己覺得呢啲營養嚟嘅，太過多就唔係咁好咧，咁樣咯。嗱，咁同埋啦，我哋呢一個湯咧就比較嫩口啊，所以咧一定要將所有嗰啲比較硬淨耐火嘅一定要墊底。之後咧，我哋先至擺一啲咁嘅番茄啊啲嘢落去。咁我哋先落咗啲豬骨啦、粟米啦，呢啲咁耐火嘅薯仔啦，落晒落去。之後咧，先至去俾翻啲番茄啦。一次過落就得㗎啦，唔使驚嘅。因為呢煲湯咧，我哋又飲得又食得，所以煲嘅時間咧係短好多嘅。你睇下嗱，呢啲手勢啊就係工業用嘅手勢咧，我哋先開火。有啲咩嘢咧都行咗先啊，先開火再落水啊咁樣。咁我哋水量咧不嬲都係嗰個啦，2000至到3000毫升水。咁煲嘅時間咧，水滾起計，我哋煲半個鐘頭就 OK 嘅啦。因為咧我哋要食翻晒啲骨啊、番茄啊同埋薯仔咧，唔需要話煲咁耐㗎，半個鐘頭搞掂。
都係啦，臨尾咗10分鐘至15分鐘咧，補翻些少鹽咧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冇花冇假，30分鐘之後嗱，就咁一眼望埋去咧，其實好多時候你見到呢個狀態好似好滾㗎嘛，其實我都係用緊一個叫做我哋煤氣爐嘅細火啦，即係所以我成日都俾一個叫做火力展示俾大家睇。總之我哋要 keep 住個火力咧係要滾嘅狀態咧，你先得嘅。OK， 嗱而家試下睇下咩環境先。嗱，半個鐘頭嘅湯水啊，咁啊最緊要咧個力量咧，有時啲火位咧要夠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用個火力唔夠咧，你煲湯啊好似水一樣咁清啊！望到個畫面咧，咪好都叫做有啲黃啊咁樣樣嘅。湯色就咁，係咪好正啊？30分鐘嘅湯色就上線如水咁嘅樣噶啦。咁我哋咪又可以又有骨食，啲骨咧煲咗半個鐘頭嘅啫，所以咧一定係有翻啲肉味嘅。所以我哋有時煲親呢啲短火啲嘅湯咧，就煲得太過盡咧，咁就冇食落去就唔好食咁樣樣咯。嗱，番茄我哋去望下佢啦，我哋一齊煲，好多朋友咧都會驚話煲得爛佢啊。咁但係個好處嗱，你見我都原封不動咁樣樣噶。咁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落鑊之前咧，就做足晒嗰啲次序咧。有時我哋做嘢就係最緊要次序啫。咁我哋咪揾得翻晒啲材料出嚟咯。OK， 嗱咁啊擺埋個盤俾大家睇，有得食又有得飲嘅短火靚湯咧，就大功告成啦，非常之咁醒胃噶啦。嗱，就咁我哋去望一望佢咧，啲番茄咪又係原封不動啊，可以一塊塊咁咯。嗱，跟翻個次序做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加咗個粟米咧，就更加之上係甜潤啦。嗱，排骨就咁樣樣嘅。咁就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個湯水嘅話咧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俾翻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樣咧就更多人受惠啦。係啊，哇，少少嘅油份，酸酸味味，好開胃㗎。哇，仲有陣粟米味添，正啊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要飲湯先啦。